今次介紹係道教釋迦南無裏邊嘅祈福同埋誦經功德所做嘅法事，同埋呢啲齋照咧，佢哋係要幫助我哋啲人嘅星運，有趨吉避凶嘅服務。下邊係有介紹仍然係由德福堂嘅我係介紹以下嘅誦經功德法事嘅來源或者佢個服務範圍都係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德福堂嘅介紹篇歡迎你哋嚟到呢個欄目裏邊有祈福、消災、避禍、打齋嘅功德法事，話有啲帶嚟唔同鄉例，或者有唔同宗教，或者啲俗例又或者係唔同嘅文化，咁各類之間咧，可能有一啲咧有時細細嘅相似，或者係完全唔同一樣嘅做法。有可能嘅話，我下邊裏邊去到嗰位置都會有介紹俾大家知道。佢個目的咧係有可能係有相同，因為佢哋經過咁多年流傳落嚟咧，佢哋有時最後個目的會一樣。可能上面提過啦，就係會有啲地方咁做，有啲地方咁做，但係大部分有啲相同，甚至乎有一啲係話例如1、2、3、4、5個項目，有啲係由1、2、3開始嘅，有啲由4、5、6開始。咁但係佢都可能會齊集晒所有嘅項目。佢呢啲就係所謂叫做一處鄉村一處嚟，同埋佢哋係遺留落嚟嘅祈福用嘅法會，佢哋所用嘅儀式同埋佢哋嘅派別同埋佢哋嘅做法咁樣，但可以分為咧有釋迦即係佛教啦，佢有唔同嘅分流同埋佢各類同埋各脈，大家相傳落去經過幾千年，大家或者幾百年裏邊咧流傳落嚟咁大嘅地方裏邊，呢個唔係淨係喺我哋華夏嘅地方，以至整個地球裏邊唔同地方，只有佢哋有信奉呢啲嘅教派。咁咧呢啲咧，我德福堂咧都有少少嘅研究咁另外咧有一種咧就係叫道家。道家我哋講過好多次咧，喺傳統我哋中華夏裏邊咧先至有嘅僅存嘅道家或者道教都係華夏裏邊，我哋大中華裏邊先有嘅。頭先所講嘅佛教都係喺我哋嘅講法嘅外傳落嚟，甚至乎基督教、天主教都係外邊傳過嚟嘅。只有道教或者道家咧，先原來喺呢度發展出開去，甚至乎係外傳嘅。咁我本人咧就係出自呢個道教嘅其中一個支脈咧，叫做全真派。及現在所行嘅道派裏邊咧，有一種叫正一或者叫靈寶咁樣㗎。咁俗稱咧呢種咧叫做南無佬。咁其實上邊已經講咗有3個系列嘅幫人做功德法事嘅系列。咁呢啲係咧都係代代相傳流落嚟，經過唔同師傅係師徒制咁教出嚟。咁同埋佢哋嘅經驗裏邊咧，咁有所謂嘅我哋叫做咧統稱做呢啲任何一種嘅儀式咧，我哋統稱佢叫做咧功德法事。咁但係呢個當然咧仲有其他唔同類別。頭先我哋都提過啦，唔同類別唔同形式都係大致上喺我哋人類裏邊咧都係講最主要就係祈福。咁個類型咧，咁亦有頭先我提過譬如佢哋啲有為改善順序或者佢啲兄弟姊妹弟兄姊妹咁咧，去到祈求佢哋平安咁甚至乎一啲咧係可能我遺留咗嘅，咁有好多咧係宗教裏邊咧
或者嗰啲冇宗教嘅服務提供俾啲人去做嘅。係啦，咁咧先同大家聽眾預告一下，因為會解釋咗比較詳盡啲，希望你哋耐心聽晒呢個段落啊。咁我會將我所知嘅有關於呢類做法，會同大家介紹一下。好啦，翻嚟呢一個版面咧，裏邊你見到我係帶領咗一紮人，係某一次嘅戶外活動裏邊，係幫一啲善信人士咧做一個祈福嘅法會。嗱，咁呢度咧，我就再喺個字裏邊咧，字裏行間裏邊再解釋一次添。咁呢個咧，如果我哋呢個得福堂，即係我哋而家講緊呢個堂咧，或者我咧有除咗頭上一章講嘅，咁呢章咧呢一段咧就係講話我哋有啲供神嘅用品啊、神壇嘅佛具啊、紙料嘅紮作啊、神香啊，即係拜嘅香啊、禮燭啊，以及各類供神嘅用品，甚至乎咧會有風水嘅用品。咁當然啦，我哋做功德法事裏邊嘅法器，咁要做咩？係化煞同埋幫大家招財啊、增轉星運啊，咁呢啲嘅用品我都係有價賣嘅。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咧，亦都可以咧聯絡我，咁我會再詳盡啲去解釋俾大家聽。咁呢啲要嚟做咩咧？通常咧，我哋會係放喺度流年嘅寶運，希望增加我哋嘅強勢，減少我哋嘅弱勢。而嗰啲弱勢嘅珍寶咧，甚至乎咧，有人都聽過啦。其中一個儀式咧，就叫種生機。咁嗰啲有一個功效咧，係要解厄除凶嘅。咁最通常用嘅咧，就係我哋經常講啦。咁我哋喺所有嘅宗教裏邊咧，都係叫誦經。咁誦經希望消禍咧，米懺就係話去幫我哋再去贖咗前面嘅啱。咁用嚟咧係祈福，同埋咧係要嚟拜禮而喺老年家或者咧病者重烈，希望經過啲禮懺咧，就係會幫佢做一個增壽嘅功德嘅法事。咁啦，好啦，一般我哋都係會有啲神像嘅，咁我都係會幫大家會做一個開光嘅法事，同埋咧咁方便大家去供奉佢。咁甚至乎咧喺家裏邊安神壇啦，或者喺呢個我哋嘅廠房裏邊安啲祖師像啊、師像，希望佢能夠喺廠房嗰度做一個助身嘅。咁好啦，呢啲情況之前咧，都係要經過我哋師傅做一啲功德裏邊咧，希望透過法水嘅灑淨，咁驅邪佢本身嗰裏邊嘅有邪威啊，有啲唔好嘅氣運啊，咁希望經過呢啲嘅安排咧，去做到一個咧去吉同埋去呢個去凶招吉。咁好啦，另外一方面咧，我哋叫桃花姻緣和合嘅繼續去跟咗佢嘅緣分。咁桃花同埋姻緣咧，喺另一個層面裏邊咧，係等於咧我哋廣結我哋嘅人緣，就去利我哋嘅事業。咁呢啲咧就係經過頭先我哋不停咁講噶，做啲打齋啊，但打齋裏邊唔係一定話好似一定講話打齋一定做白事或者做嗰啲到時喺殯儀館做啲呢個唔一定㗎嚇。咁既
見照裏邊，其實同齋裏邊咧，喺某程度上咧，佢嘅意思做法係一樣嘅。咁可能利用呢啲嘅做法咧，係增強我哋嘅人緣。頭先講過啦，桃花裏邊係等於希望增加我哋嘅人緣。咁因而咧係又會係希望咧得到咧財運。財運裏邊咧，我哋有健康先至可以增長到噶嘛。咁呢個亦都係要做一啲幫助我哋健康嘅上邊嘅功德，咁令到我哋能夠旺啲。好啦，頭先提過㗎，殯儀善終打齋超度咧，咁通常一周呢類型咧，除咗係話喺有先人離世，要去喺殯儀館或者街做超度之下咧，咁另外一種咧有好多時不幸嘅話，就會有啲女士或者啲咧有流產啊，咁令到有啲嬰兒先亡啊。咁跟住咧喺呢個如果大家有聽我講，都係嗰個2025年期間比較通行多人做翻嘅還陰債啊。咁其實不嬲都係有嘅，我以前上段講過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歷劫嘅冤親債主呢個咧，喺我哋嘅講法係可以話喺幾個世道投胎裏邊積累翻嚟嘅。咁好啦，上邊我哋解釋過啦。咁如果咧大家有需要或者係想要上邊嘅服務，咁亦都歡迎你哋咧係聯絡我嗰個或者你過嚟咧諮詢我，去解釋下點樣去幫大家啊。咁而家喺度呢一段裏邊跟住落去嘅話咧，詳盡少少啦。咁解釋下所有嗰啲嘅形式嘅起源，或者係嗰種裏邊有呢個做法。咁喺好耐以前嘅古代嘅時間咧，其實不論係有任何世界裏邊嘅人離世咧，陽世間你唔係追戰道呢啲先人做一個紀念咧，咁就算你有冇呢個宗教嘅，都會直地。直地嘅意思即係話隨地啦，就地啦就係會係做一啲場地，即係喺地方裏邊咁做一啲聚集，咁咧俾啲在世嘅人一個哀悼嘅心。嗱，上邊亦都曾經講過啦，或者以前一章節裏邊講過戶外嘅殯儀嘅程序，咁你哋可以聽翻以前嗰啲講法，啲何謂戶外嘅程序咧？嗱，而家圖中呢一張你隱約見到嘅話，係我有一次幫一啲客人去做，喺我哋屬於叫街照，喺個街邊嗰度搭個棚去做一啲祭悼先人嘅儀式咁嗱，呢度你自己講過啦，或者喺鄉村裏邊有啲空曠嘅地方，即係自己圖中所見嗰啲做一啲殯儀嘅儀式，咁咧跟住咧完成咗嗰個祭祀，或者係咧拜祭，做一個俾陽上嘅人，其他朋友嚟到拜祭。咁呢個傳統我哋叫統稱呢種叫戶外嘅齋照。咁嗱，由於現代關係咧，方便制度咗啲親友咧，頭先講過啦，咁演變咗，或者上章你講過啦，演變咗有喺殯儀館裏邊做呢類型嘅為先人做一啲儀式上嘅嘢啦。咁呢個係佢不論喺殯儀館以外者，佢個意思其實都一樣。咁呢種咧，其實大家有好多時喺新界而家嘅新界都係大埔甚至乎啲圍村都仍然有呢種嘅喺街邊或者喺啲地方裏邊咧做一搭呢棚去做呢啲嘢。其實意思我哋講嗰隻係方便當地嘅老者或者去唔到或者係唔係咁方便去到殯儀館太遙遠咁佢哋喺
嗰啲地方叫戶外裏邊咧做呢類個功德，俾啲人嚟拜祭嘅嚇。咁呢個簡單嚟講咧，佢啲咧都係叫做打齋啦。咁嗱，通常一般簡單去分裂嘅話，雖然我哋都係打齋嘅喎，都係頭先提過㗎，講話做功德齋照嗰度嚇。咁籠統啲去講法嘅就係話，我哋只要係為先人做，即場做嘅，即日做，或者嗰個唔係嗰即日即場嘅意思，即係話唔係死日當日，而係話佢死日喺呢個送去暖房或者即係送去土葬或者火葬之前所做嘅嘢，咁我哋統稱呢種叫做白事。好啦，咁如果唔係咧，反而係一種事後先做，或者係對啲先人一種叫做完晒事，我哋再同佢做一啲傳統中嘅打齋，咁呢個我哋都可以叫做紅事噶啦。咁啦，咁全古代頭先上面講過啦，咩世界佢有宗教傳播都係朝拜呢啲地方裏邊咧，咁啊唔同嘅地方去做唔同嘢。咁你個嗱最遠古嘅時代咧，咁咧就由個皇帝開始去做咧拜祭嘅儀式。咁同嗱皇帝去做咧，咁通常以前咁甚至乎未有而家所謂叫北京嘅天壇咧，佢哋都係會搭呢啲地方去供奉啲神子比較高少少。通常我哋叫嗰啲咁嘅建築個壇咧，我哋叫天壇。天壇嘅意思係話係拜天上嘅神仙，或者係我哋叫師公祖師咁向先嘅。咁好啦，咁如果喺一啲地下裏邊嘅，其實都係同一個神子，或者係拜呢啲喺佢哋計算裏邊唔係好我哋要將嗰個分別嗰個高低嘅階級觀念咧，咁我哋設簡單啲佢個地壇。咁其實個地壇咁一放喺度咧，其實嘅意思唔係咁專或者咁恰當嘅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話官高位高嗰啲就可以擺天壇，官地低或民間嘅咁擺喺地下即係地壇啦。咁好啦，跟住咧咁由以今演變出嚟咧，我哋有一章裏邊講過，所以叫春秋二祭啦。咁時至今日咧，咁呢個習俗咧都咁大家一齊去都係會去拜嘅。咁春秋二祭通常係清明同埋重陽嘅，咁都係頭先我講過呢啲可以屬於係請神去拜神咁咧，我哋希望啲神恩咧去庇佑我哋。呢個不管係戶外，就算喺屋企喺外邊，好似頭先搭個棚就算而家嗰度喺新界喺香港裏邊有新界裏邊咧，嗰啲10年大醮咁啲全部喺街外㗎。咁都係搭喺棚裏邊打。點解會咁去分咧？就係佢因為其中都係會係先做請啲大神落嚟，咁但係亦都同時佢又會有祭幽嘅意思咧，就包括比較民間嘅咁只有一樣可能性咧，就從前古代裏邊咧，世界唔同任何地方裏邊，頭先講過好多次啦。咁宗教裏邊係佢儀式裏邊可能有少少唔同，或者係佢次序有唔同，但係佢都離唔開一個總一嘅意思嘅。我哋人間所有嘅嘢咧，就係天上邊賜落嚟嘅，地下裏邊啲神子裏邊咧係幫俾我哋嘅。咁我哋為咗去表示一種自己嘅心意，咁通常咧就會擇日或者擇啲時間裏邊咧。呢一段裏邊主要係解釋翻俾你聽，點解好多時候我哋希望都係會做一啲功德，係去其實係答謝呢啲神子俾我哋一種嘅幫助。咁呢啲咧，我都有跟過我哋師傅去做過好多嘅。咁呢啲喺我哋簡單嚟喺啲道教嘅人士裏邊咧，其實都係全部呢啲咧。
係師承咁樣去到做，咁希望咧係幫助一啲善信嘅弟子，佢未必係自己識念經或做嘢，咁但係佢都有心係幫我哋一齊去完成或者去修建嘅意思，即係話大家去做呢樣嘢，希望神能去幫助我哋。好啦，而其中呢張咧亦係屬於係戶外㗎啦，咁但係只不過頭先有唔同嘅分別咧，就係呢個喺一個廠房裏邊去做嘅啫。咁頭先呢段我都係咁講啦，喺自觀同埋道觀，甚至乎而家呢個停車場位嚟睇，大家睇到嗬，咁都係會佢哋定時都係做呢啲嘅功德咧，希望咧就透過呢啲咁嘅功德裏邊咧，戶外嘅裏邊咧，就簡單啲嚟講，所以我好多次都係講打齋同埋誦經嘅嘢咧，就唔一定係話放喺呢個白事裏邊嘅死人打齋，即係殯儀館打齋嗰種。咁呢啲裏邊咧，都屬於係記錄我哋簡單地嚟講打齋，或者用誦功德嘅名稱俾落去。名稱唔一樣，頭先講好多次，就係話佢個意思係乜嘢，都希望透過神靈去庇佑祖師嘅加持，希望我哋所心有所求而達到項目。嗱，項目雖然繁多咗，但係咧，我呢個都係特別澄清，就係話我都有好多時咧都有做過類以上頭先所講嘅嘢。咁如果大家需要有呢啲嘅幫助咧，亦都唔好係可以即場聯絡我。嗱，咁呢篇咧主要咧好多人當我講個名咧，大家啲可能興趣方面亦都比較有多啲啦，就係話拜攝太歲啦。咁呢張咧，你睇到咯，其實仍然都係戶外㗎嚇。咁因為咧，道場道壇裏邊有好多唔係咁個地方咁寬敞，俾好多弟子嚟，所以我哋都可能喺廟堂觀之外，或者空地裏邊搭起呢啲嘅壇，去到俾弟子一齊去參拜。所以你見途中好多人跪拜晒喺度嘅。好啦，翻轉頭講緊呢個拜攝太歲，太歲咧就係從古代個王朝好耐，唔知幾時開始㗎啦。咁由華夏，我哋叫華夏中華地區嘅地區裏邊咧，因為係以務農為生活，都要睇天㗎啦，係咪？睇天氣好唔好啊？就我哋得唔得豐收啊？咁依個地氣嘅轉變啊，咁嗰啲土壤適唔適應啊？咁有講㗎呢個新舊二歲裏邊咧，我哋叫即係廣朝換代啦。咁我哋咧喺皇帝裏邊咧就覺得一年話一年嘅所謂，我哋成日不嬲都講㗎啦。咁咧喺道家裏邊嘅思想裏邊咧，咁就係話今年還今年嘅神子，舊年還舊年嘅神子。個神子嘅最主要呢個喺太歲裏邊咧，大家有跳開少少話題就話嗰60太歲啦，今年係丙午年咁樣啊，上一年係咩咧？咁咪月字咯，咁呢個係屬於我哋個唔同嘅年份啦。咁有唔同嘅神子去管理嘅啦，咁應該都我哋係奉去諸天嘅常食，咁祈求歷代來受下嚟咧，希望從呢啲咁嘅祈禱做個呢啲拜禮嘅儀式咧，其實簡單，不嬲都成日講緊啦，就係話得到咩？希望庇佑我哋而家係拜嘅人，所以我成日都嗌啲人咧拜嘅時間咧，真係有誠心，佢一嚟過嚟去拜，唔係淨係話俾咗錢我哋做。捐錢去做就算數啦。咁我哋希望咧，大家嚟到參與拜下，起碼我都話啦，等於人一樣啫嘛。你久唔久俾個人睇下你，佢知認得你噶嘛，即係等於祖師爺一樣啦，係咪？如果唔係你唔係成日見下佢咁我哋都唔記得你係邊個啦，係咪先？咁所以我哋都成日並唔係話你可以擺咗做咗咁就得啦。
咁我哋起碼盡量去抽時間去到現場去將個香啊、見下人啊、見成。其實另一個原因我都有講過嘅，就係話我哋聚集成班人咧，就希望聚集嘅靈氣嘅人氣喺度。呢個等於我哋成日講話去集氣啊！咁你成班人抱住一個喜慶心嚟到嘅時間咧，大家互相去感染，大家互相去幫對方將佢個氣場靈氣增加佢。咁跟住我哋中途裏邊有拜神請神嘅時候，請埋啲師公啊、祖師啊，選埋先剩下落嚟，咁啊一齊聚會喺嗰度，希望得到佢哋嘅加持咁嗱，另外啦，咁而家嚟到呢個位置咧，咁呢一張你大家見到咧，就係話我哋一個山墳喺外邊，咁亦都係啦。咁希望咧透過請師傅過嚟誦經，除咗上邊嗰個係喺個壇裏邊去拜，咁其實我哋都講過好多次啦，就係話仙界、地界、靈界都希望咧，佢哋得到佢哋嘅幫助。咁我哋頭先亦都講過啦，咁我哋設個壇，嗱，呢個壇裏邊咧就唔好話硬死死，就係話係要喺寺觀啊，喺外邊設先至係屬於一個壇。嗱，今日我哋而家圖中所見呢一個都係設壇嘅喎，因為就請做設壇意思擺應有嘅供品，咁請師傅誦經，咁你要設壇意思就設備啦打齋嘅時間或者係誦經時間，就係話誦嘅經懺裏邊。好啦，其一目的係咩咧？講過好多次，都係話希望得到當時嘅神靈。好啦，今日我哋拜呢個係佢對當地嘅祖先，咁亦都係講過啦，就係話神上界嘅祖先就係陰界，但係每個人佢自己歷劫之前嘅早幾代好代咁樣佢哋嘅先人，咁點解要咁樣做咧？就係頭先講過，我哋亦都講過話㗎，靈界希望佢安樂，我哋叫陰安陽樂，咁陽間咧佢會得閒先佢安樂，佢先可以俾福我哋㗎嘛。咁先至其實都係我哋陽間裏邊希望早啲得到佢哋嘅幫助，亦都希望佢哋住得舒服。簡單啲嚟講，而家套用比較實際啲就話，我哋大家幫啲先人去揾啲譬如啲福嗰啲灰位都希望佢嗰個灰位唔好風吹雨打啊，擺個位置裏邊啊，唔好受我哋叫風吹水劫啊，又俾風吹到，又俾太陽曬到啊，盡量都做到可以唔做呢樣嘢，都希望佢哋喺嗰個地方住得舒服。等於我哋陽間屋裏邊，你都唔想自己係哇成日又要又向北啊，北風凜凜啊，就話凍啊，成日凍啊，出啲風寒個道理就一樣啦。好啦，咁我哋都講過啦，哇！佢如果點解要幫佢哋揾個好啲位置啊？咁就希望佢哋住得安樂，咁就先至有力量去庇佑我哋噶嘛，咁我哋先得到吉祥噶嘛。咁呢個係我就係利用呢啲去幫我哋陽間嘅人啦，招集福啦。好啦，咁呢張咧亦都係咁講啦。咁所以咧，我就不停都咁講啦，就係話希望啲功德由法師帶領我哋去到誦經，咁祈求呢個神聖咧人神陰間大家安樂，咁就互相去俾福對方啦。咁呢個咧亦都係話俾大家聽，係希望咧大家透過呢啲誦經嘅功德裏邊咧，去經過修行呢個希望靈界神靈
佢哋安樂。頭先講過啦，咁就從感恩嘅方面咧，我哋咧都係做過呢啲儀式形式，咁係我哋得福。咁我都係講過上次嗰個，希望咁透到咧，我統稱佢叫功德法事。咁點解統稱咧？因為裏邊做嘅過程裏邊可能會每一次唔一樣，用嘅嘢未必一樣，但係俾個統稱名稱佢。咁呢度咧屬於功德法事。好啦，咁呢個功德法事之間，頭先亦都講過太歲個問題啦。咁一年每年嘅區分間分嘅時間，咁我哋頭先講過啦。咁啊，為咗嗰個主持中界、上界、中界、下界，希望透過我哋嘅祈禱，咁由拜禮之後咧，咁就得到咧佢嘅庇蔭福祿咧就上傳。咁我為咗陸續去做，又唔想俾嗰啲神靈啦，或者我哋忘恩負典啦，就形成咧每一次每個年度簡單就係還神啦。你亦都希望迎接下一年嚟嘅嘢啦。咁即係所謂呢啲叫年頭祈福，就年尾還神。好啦，我亦都有個章節咧，亦都講過呢個所謂叫借還嘅問題咧，就係唔係話因為你年頭祈福，年尾先至要還喎。咁啊，其實係話你每一件事、每一次，簡單用翻啲人性化啲同大家講，你向某個人許諾，我會做啲1、2、3、4咁樣，咁你自己一定要做喎。你唔做咧，咁你就係對唔住你當時去同嗰個人講嘅問題咯。好啦，至於嗰人會唔會幫你完成呢1、2、3、4咧？其實你要睇你過程中做嘅嘢，呢個人嘅能量可唔可以幫到你？同埋你做呢1、2、3、4裏邊，究竟你做得幾好幾多咧？咁先至會形成得到你以後呢個1、2、3、4嘅結果。但係好多人咧都遺忘咗呢樣嘢。咁但係呢樣嘢主要呢個話題，我以前亦都提過。你係帶出一個你要清還，或者你去到某個人你要還原翻俾佢，所以叫有借有還。咁呢個咧就包括咧春秋二祭。咁春秋二祭等於我哋去拜山，都係希望祖先庇蔭。咁我哋喺咁多歷朝歷代裏邊咧，彼此冇形中咁劃分。咁咧就係話春祭嘅意思係清明啦，同埋係重陽，咁就先去拜還啦咁樣。好啦，咁頭先我哋講過啦，當你每一次去拜頌嘅時間咧，通常咧我哋都係會為啲神子，等於頭先我哋講過啦，為咗你嘅先人去神子裏邊係喺緊廟宇俾佢，靈家裏邊我哋係會俾啲庵場佢，或者係土葬位俾佢供奉嘅嗱。咁咧由於本堂咧係一宣揚宗教嘅地方咧，咁咧都係會按照好啲傳統，我哋所學所知上邊歷代俾我哋嘅，或者我哋師承嘅應該要做嘅做法，應該要話俾你聽一啲弟子嘅善信，因為你哋弟子善信冇學過，未必識，未必知。咁透過我哋師傅同埋去講嘅俾大家聽咧，就點樣去同啲神靈靈界修運上咧，祈求我哋得到一啲嘅利益。咁通常一般咧，好似頭先呢一章咧，頭先再重複翻轉頭，就係話喺祈福裏邊，我哋又會希望透過祈福之後，你所以見到滿台好多嗰啲用品咧，其實係話經過我哋拜禮之後，將呢啲用品咧，呢啲聖物啊，所謂就帶翻屋企去用嘅。
咁我哋會中國頭上俾你講過啦，咁我哋會再介紹俾大家點樣去做法嗱。咁啊，你哋會見到我哋去到其實跟住我哋講俾你聽去做，就基本上係唔會有犯錯噶啦。咁呢度亦都係去俾大家睇一個互惠嘅形式。咁頭先我哋都係講過啦。咁不論係任何神子，不論係任何一個嘅做法，大家有需要有唔明嘅，你哋都可以同我聯絡。咁我都會盡我哋所知所識去話俾你聽。我亦都再一次重申呢度。通常我哋談咧就係話一年4個就主要嘅，又係4個咧，年頭正月份內就會同大家祈福，年尾還神。咁所以叫做年頭，通常係簡單嚟講就拜太歲啦。咁2月或者係有啲清明附近同埋重陽附近9月份咧，就聚春秋二祭啦。咁咧呢度途中呢個咧又係話俾大家聽。咁咧就係通常一般喺秋祭或者係拜靈嘅時間咧，所用到嘅牽涉到嘅去到做俾先人聽。咁呢個咧喺呢段裏邊咧，我係簡略提下一啲。點解會簡略提下？通常一般我都同啲客人講乜嘢事要講你自己發心，你自己發心去做。咁呢段咧係會介紹有啲發心嘅人士咧，佢係會見到啲無關重要嘅靈界。曾經試過係有一啲善信客咧，就係話好多年前有韓國遇難嘅，佢喺船嗰度咧，佢呢場齋咧，你頭中呢場齋咧，佢就係打俾嗰啲噶啦。咁另外有都試過咧，係有啲人出錢唔關佢事㗎，即係好似南丫島嗰個遇難咧，佢會帶張佔道嘅齋照俾佢。咁呢亦都做過咧，係有一啲善信佢哋咧就去打齋俾一啲九龍醫院過咗世無主無錢，因為有啲人死咗冇親人噶嘛。咁有時話啲親人唔願意幫佢哋做一啲宗教上嘅安撫儀式噶嘛。咁呢位善信咧，佢好有心，佢自己發願俾錢，我哋去做一場功德。咁亦都有一位善信咧，佢哋咧即係而家嘅新起嘅近住地鐵站附近嗰紮新嘅，唔係白田村啊，唔係下邊嗰一紮最新嗰度。好多年前佢哋係未拆與唔拆之間咧，曾經發生過好多。佢哋呢啲話見到孤魂孤靈，佢覺得好因為佢哋以前咧，根據我哋所知咧，係亂葬崗嚟嘅。咁好多有啲人曾經經過到附近嗰邊咧，佢哋會發現有啲幽靈界咧嘅滋擾。唔好講話唔介滋擾，因為你掘咗佢喺嗰陣時間掘到佢哋嘅地方嘛，點都冇嚟下落。咁呢位善信咧，佢就真係發生啦。咁佢咧就出錢啦，就請我哋咧喺嗰個即係地鐵站呢個石硤尾站呢個位前邊嗰度咧，就做咗場功德去佔到佢哋嘅。咁呢個同我頭先講過啦，好多人佢自己自費。呢個第一節嘅章節只不過話俾大家聽。我哋呢個叫做咧積聚功德，呢一章最主要就話俾你聽，呢類嘅積聚功德咧，冇一個叫回報心，因為佢唔識噶嘛，佢亦只不過係
簡單啲嚟講，可憐佢去做嘅啫嘛。咁然後咧有一個咧，呢個可能佢話俾大家食，可能會係自己啦，諸如此類啦。咁有個善信客咧，佢喺公司裏邊就，如果大家翻查翻個記錄咧，有一次咧喺大埔某個大屋裏邊咧，曾經有幾個人咧喺嗰度選擇輕生跳樓。咁佢嗰個寫字樓啱啱就對佢前嗰一個位置。咁但係好多時咧，有啲公司同事咧，無形中都會好多時間，好似覺得仲有人跳落嚟，咁佢為咗安心咧，咁咧就請我哋咧去打場齋超度佢哋。當係叫做咁啱咁巧啦，做完佢就功德咧，就唔聽見話佢嗰度嗰啲同事裏邊咧，再有同類型嘅嘢發生啦。咁頭先我哋都講過啦，就係話佢哋呢個叫做簡單啲嚟講係善舉。咁我話到佢冇刻意為自己做咗呢啲去積福積德嘅。咁呢一章裏邊咧，咁亦都係再重申一次我哋呢個執福堂裏邊嘅4個主要嘅認為呢個弟子善信嘅。如果個別大家有上一章嘅諗法，譬如你自己想做自己為先人，為任何一種目的而係需要做到呢種嘅戰道，點解要講咁長篇呢？其實主要目的係話俾大家聽，除咗為自己先人或者自己氣數嘅流福嘅話咧，咁你哋做多啲呢類型嘅，不論大型細型嘅，我哋都係叫做一種叫做功德嘅義舉。咁喺我哋覺得裏邊咧，呢啲義舉咧嘅成效咧，咁先至係比較大家會有一個積福積德嘅。咁呢一章裏邊咧，都係講緊我唔論係大小多少，咁咧只要大家係都有心想做一個好幾個夾埋去做一個，為自己也好，為自己又覺得某一啲唔係咁好啊，甚至乎而家我所做錄呢章嘅時間之前嘅一段時間，所謂叫做福院嗰一紮，雖然有人做過，你大家都係可以發心去到做俾嗰度嗰啲靈界嘅。雖然有人做過，我哋講好多次，雖然有人做過，但係主要你哋發心，你哋呢我哋揀呢啲功德嘅力量係都係會令到嗰邊靈體咧會感應得到嘅。咁好啦，事故啲講句就係話，希望透過呢啲咁嘅情況咧，佢哋會有一個回報俾我哋。但我哋其實唔應該有咁樣嘅諗法嘅，係咪？咁我哋咧就應該咧做一個平常心去到做呢類型嘅嘢。咁我哋頭先呢一章裏邊啦，都係咁講啦。咁我哋最緊要咧，答謝呢個虛空界。呢個虛空界咧，就係代表咩咧？簡單啲嚟講，神界、靈界，我哋睇唔到嘅界別，我哋都係透過頭先話俾大家聽，我哋嗰種心意，想做呢樣嘢，唔做呢樣嘢，其實都係重複翻。如果大家有需要，唔知啱與錯，亦都不妨可以嚟到我溝通一下。咁我會將我嘅認識認知咧，同大家研究一下，俾啲意見大家。咁希望咧，大家咧好珍惜
呢個緣分。咁我哋將大家經驗，我做嘅未必一定100%啱嘅，咁你哋嘅亦都未必100%係代表簡單啲，唔好大家得罪嘅話無知。咁大家係將大家互相對呢啲需要，大家拎出嚟研究嚇。咁我哋都簡單啲嚟講咧，咁就係話去到結個緣。咁呢個結緣嘅場面同埋下邊咧，我哋唔應該就係局限於某個地方。譬如簡單啲嚟講，我個壇啦，你哋嘅壇啦，而家好出名嘅壇啦，好出名嘅地方啊，唔一定要我嘅做法咧，就係唔應該大家局限咗某一個地方。嗱，只不過重複一次就係話，我都希望大家做一樣就係話，譬如大家我哋所謂叫做咩啊？要借問還嗰面，我哋講過好多次啦。咁或者可能你哋唔記得咗，我要同師公祖師求10樣嘢，我可能唔記得咗喎，又驚佢唔記得晒，或者還留2、3種喎，咁就驚俾人被罰啦，所以就好有戒心。其實呢個唔應該㗎，最緊要係取之自然，還之自然。嗱，咁呢個最後呢下段裏邊咧，就係話既來之，則安之；既求之，則還之。即係話你既然嚟到啦，就安處之泰然啦。既然你去求咗佢嘅，咁你咪要還咯。既然個禍嚟到，何為歉咧？就唔需要睇。既然有禍到，我哋只不過希望透過佢趨吉。我成日都講嘅趨吉只有減凶，冇得避凶，避得過就唔係你條命，因為你命中一劫必定會有，命中一夜一定會有，只不過透過唔同程度、唔同嘢係減凶。減嘅原因係好多，除咗係用風水力量，其實都係講來講去。我啲善信教我嘅師傅，你同佢哋講其他嘢唔明㗎，你話俾大家聽。而家係等於係去百佳、惠康買嘢，佢哋有積分俾你㗎。咁你叫佢哋做多啲嘢咧，就等於你嘅積分多啲。好啦，當你有難嗰時嘅咧，就譬如你去百佳、惠康睇中某一樣嘢，佢有一個減價時間，咁拎個積分出嚟扣咯。咁呢個由於你不停去處呢種積分，咁你咪可以有數去扣咯。但係如果大家唔做，個自己緣分就薄，或者個福緣又低嘅，咁你唔夠扣嗰時間，當一劫嚟到嘅時間，你咪受個傷害係比較重咯。所以就形成你既然信命，就如果唔通嘅話咧，係咪唔信咧？唔係嘛？點解你唔去揾咧？咁你既不尊，畏不道，咁你即係話大家頭先我哋講過，大家拎出嚟研究尊重啊，咁只不過道，即係話人教方法俾你啦，係咪？人同此心，靈同此意，即係話人同靈其實一樣啫。我都有講過嘛。好啦，邊個喺啲祖師文化裏邊為咗安定我哋嘅人心，觀音亦都化過人度人之心，係咪？濟公亦都係份已經化為人，而係度人心俾你見到啊！好多神子都係有林默娘天后都係做過人可能佢係先天派落嚟嘅度化人心，咁但係我哋都知道
當佢係出於佢嘅善心，到死後被封為天后。咁即係話，我靈同心都係一個目的。咁呢個咧，呢一篇裏邊咧係演繹少少我所認知嘅道教中一啲禮儀同埋佢個傳統習慣。咁咧我哋凡夫讀書咧就想到遇到之所以用翻頭先嗰個解釋法，可能太深或者太文抄咁抄啲道教經典，大家唔明俾我講咩。咁記住頭先我哋講嘅有咩事唔係有事就冇事，都係做多啲呢類嘢，咁儲定啲分啦。咁透過我哋不停去搞呢啲嘅法會或者功德咧，或者等於你去啲神廟度上下香讚下神啊，即係俾菩薩迎下禮咁。咁透過呢啲咧，咁神明地府靈界地府靈界或者神廟簡單嘅陰界咁希望佢哋嚟到幫助，或者留出一啲方向俾我哋去到行。咁唔會我哋會迷於喺某一個點裏邊咯，係咪？咁其實呢個咧，自古裏邊咧，古代嘅皇帝咧，都係有呢一類嘅做法俾我哋嘅。咁跟住落嚟咧，就係話求神啲賜玄機俾我哋嘅時間咧，咁咧我哋又唔好因為話好多人嚟求某啲廟，唔好以為係少人求就唔會靈嘅。其實我哋唔應該係用呢啲心意裏邊嘅。只要我哋講得一句就話，只要大家有緣分，大家有一種嘅心意，其實大廟細廟都係可以有機會達到我哋嘅心裏邊想過。其實來去好多時咧，都離唔開以下呢幾樣嘢嘅。細路仔就求福啦，快高長大啦，係咪？好啦，讀書唔係好掂啊，即係細路仔開始有一啲專學習啦，咁咪求文昌咯。咁呢個對應啦。好啦，咁跟住出嚟做生意好，揾食好，做工好，咩行業啱佢哋咧？咁呢啲其中都係一個項目嚟噶嘛。咁跟住啦，就喺我哋就好似平時好多人要去批命算命咁呢個其實真係希望喺裏邊得到喺我哋嗰條命同埋我哋嘅前途裏邊邊樣嘢比較適宜啲咧？好啦，大個少少啦。頭先我哋都有提過姻緣和合，即係其實除咗係男揾女，女揾男嘅資源咧，呢個人緣咧就最重要嘅。人緣裏邊可以包含姻緣，但係亦都係可以代表同時幫到你手嘅人啦。好啦，跟住到咁上下咯，就要指示或者希望幾時生個 BB 或者幾時希望有新人啦，就希望佢能夠叫做咧係旺父旺母咁嗰種啦。咁一輩下邊嗰代個吉凶咧，都係希望要指示得到啦。好啦，最常用最常見嘅又要睇下話住嘅地方得唔得喎？咁呢個又叫風水嘅問題。咁你要唔得點咧？咁要透過我都可以幫到大家手揾你裝修喐下佢咁希望透過呢啲咧係去到幫助大家咁有啲懷舊中國潮嗰啲懷舊啲少少嘅咧，佢住嘅地方裏邊咧點樣興旺咁譬如其實呢個懷舊打理黃屋咧，就未必係好合意。咁通常一般我哋都係話等於你屋企打掃家居嘅話咧，咁係唔係話係唔令任何時間㗎啦？你都係要屋企都要洗乾淨抹地諸如此類。咁但係喺我哋道教裏邊有一種叫做有一日裏邊咧，旺屋旺宅。咁
特別去做多日嘢咁解嘅啫。咁咧，希望透過所有嘅嘢裏邊咧，係幫助都係講翻上邊一種嘅講法，就係話你哋不論係請我德福堂或者其他師傅，咁佢都會提供一啲嘅有關上邊點樣去增補加減嘅嘢。咁我哋咧德福堂咧，因為係有做過其他嘅嘢，咁有其他嘢代表咩咧？都會有啦。我都有賣水晶我哋知啦，我時段好興嘅，但係呢幾年就冇咁緊要啫嘛。咁裏邊咧亦都天珠玉器蜜蠟咁希望所有嘢咧都係幫到而家我哋而家已經居於陽世嘅人呢啲嘢咧咁我哋都係重複翻，都係話用呢啲屬於風水或者其他借助其他嘅物件，係製造一啲氣場、一啲事物，去幫助我哋而家陽世嘅人咁都係離唔開。如果係過往咗嘅先人，咁我哋都係離唔開咗幫佢打齋咁有時頭先上邊亦都講過啦，有啲細路仔出世冇幾耐唔喺度或者係喺媽咪嘅肚裏邊走咗呢啲靈嬰咁我哋都要希望個安息咧，都希望咧大家都記住咯，幫佢哋去做啲功德上嘅嘢。好啦，咁頭先亦都提過啦，呢姻緣上邊唔夠咁要做啲咩？咁我哋亦可以透過上邊嗰啲講法，啲擺風水買啲咁樣嘅風水物風水物件物品咁都要可以幫助大家，希望將自己嘅運數運程去到增強啲。咁啦，如果最興嘅方法，有啲人話：喂，師傅我想靈魂卜求籤問卦喎，咁你哋都可以過嚟，我哋會希望咧透過師公大家同溝通，咁亦都可以係去到為大家去處理呢啲問題咁呢一段咧就係話，我成日都同人講啦，施比受更有福。究竟大家想係要做施嗰個俾嗰個受嗰個啦？咁好啦，上邊亦都提過啦，有啲善心嘅人去到為一啲唔識嘅或者自己嘅係咩咧？嗰啲我哋叫四生六道孤魂佛訣。咁我哋希望咧，我哋齊集，不論識與唔識，做與唔做，識唔識都好啦。就只不過做唔做嘅意思，即係話係大家願唔願意去做一啲公式儀式上嘅嘢，去到戰。咁以上呢一章咧，暫時咧，我想咧就話到此為止。咁如果大家係有需要以上嘅提供資料，可以用以下呢個 WhatsApp 電話俾我。咁但係希望大家知道因為有時我做嘢嘅時間咧，未必能夠接聽到立刻接聽你嘅電話啦。咁就係希望大家用 WhatsApp 聯絡。咁我一接到 WhatsApp 咧，就會聽到你嘅或者睇到你留低嘅信息，我會即刻聯絡你哋。咁今章到此為止先，唔該大家。